晚报》逢星期一至五六点至八点，主持啤李林康正，同你分析时事，狂追猛打。有人话叉烧自己讲乜都唔知道，其实咧叉烧系唔知点讲，大佬。有阵时呢个正所谓宾口人见宾口碗，虽然几十年前拆翻出嚟，即系而家都真系事过境迁啦，但系咧都有啲老鉴噶嘛，系嘛？计一计，咦？屌你老母，你老婆六七年喎，咦？今年五十七岁吓，你个仔屌你老母四廿三岁，计一计咁样系嘛？好捻奇妙啊！啲嘢吓，咁啊又有网友话：喂，好多人。嗱，唔使講乜嘢，我啱啱先講啫嘛。我個老友記，我哋網友喺喇叭，喂，排頭中學啦，喇叭教書啊，唔知教英文定乜嘢嘅中學喎。喂，啱啱都攬埋啦，聽日俾埋相你睇，我會打咗佢個格仔先。攬啱啱即係早兩個禮拜前攬埋啦。好，大家老而家唔係老鼠也移民，係老師也移民啊！唔好講學生啦嚇，見到搞唔掂。香港老師也移民？有也移民，喂，俾你。喂，因為老師都有細路啊嘛，又加上，喂，老實講啊，如果自己真係能夠afford得到嘅話，喂，屌仲係，哇要擺咁多時間，唔係，喂擺少啲咯，喂而家你諗住，未搞到我啦，我哋嗰啲直資又話國際考，一定搞埋嘅，sooner or later， 啱唔啱啊 ？OK， 好啦，中大委任陳維安為副校長。中大咧有好多副校長嘅，就之前就喐撚咗呢個叫吳樹培。點解喐啊？吳樹培啊，即時解僱啊！我哋講過噶啦，講過啦呢一單嘢，賠錢即時解僱，咁冇辦法嘅。因為吳樹培咧曾經同埋校友咧係反對張宇仁等等嘅議員提出嘅私人草案，咁好明顯啦！你突鳩我，佢又唔諗下張宇仁係咩？你乜撚嘢身份？你根本係屌你誇，即係你屌你越權。咁人哋於是乎反對，屌你咪搞鳩我啊嘛！嗱，而家香港咪咁咯，咪炒鳩佢咯。好啦，嗱，跟住咧 ，OK， 其實如果大家記得咧，阿段王爺都辭埋職噶啦，即係當然佢而家仲喺度啦。而家就委任咗邊個咧？陳維安，陳維安何許人也咧？咁啊，大家應該記得啦。屌你老味，因為上一任政府佢都好似仲係做緊嗰個乜撚嘢新聞統籌專員，定係秘書啊？立法會副立法會嗰個行政處，行政處秘書長，之前咧曾蔭權時代咧就做過大內總管 ，OK， 咁佢咧加入政府之前咧做過投資銀行，佢頭撚柒噶嘛，好撚柒嘅，屌你老味，咁啊型少少嘅，佢樣俾霍震霆，都係中間分界嘅，喂，屌你老母，又話什麼咩全球輪選呢樣嗰樣，咁都好。都叫做我今次唔話你點解咧？行禮如儀都係要做嘅，輪選完，然後都係陳維安，然後就在我哋身邊就最啱使啦。喂，呢個係咩嚟㗎？呢個狗嚟㗎嘛？呢只，你直接喺立法會做秘書處嘅時候，你就知道佢有幾狗。嗱，喺偉大即係譬如話啊，中聯辦、港澳辦未禁制嘅時候咧，佢哋咧嗱呢班人你睇到嘅，佢往往咧甚至乎曾玉成主席都係啦。他哋會比較相對地比較中立，但係都係有啲偏嘅。到咗禁制嘅一定係轉曬態。呢班友好啦，一個咁樣嘅人，中大就話佢能夠面對不同意見持份者，贏得各方嘅尊重啊。又佢善於同政府部門、立法會議員、媒體同埋專業協會保持良好關係。你又仲有需要咩？你仲有需要咩保持良好關係呢啲咩？唔緊要啦，我哋報道新聞嘅。總言之咧，屌你嚟嚟去。喂，永遠不見新人來㗎，嚟嚟去咧就你見到呢班舊電池嚇，屌你兜嚟轉去，即係好似阿邊個啊？羅范椒粉個嗰個唔係羅范椒啊，范紅玲啊，屌你咪做到咧，屌你咪白鳩幾嘢，屌染黑個頭髮又嚟，屌你有咩公職王真係唔簡單。好啦，阿凌漢豪咧就終於有一日冇咁柒啦，今日啊，即係呢一個啊房屋局局長。點解咧？我哋長話短説就唔講咁多啦。發展局局長啊，有人問佢：喂，而家個地產市道咁撚大鑊，會唔會考慮好似沙士嗰陣時嚇、啊？因為傳統賣地又賣唔到啦，不如勾地制度啦。其實當年勾地制度都唔見得幾成功啦，多撚餘啦，係嘛？只不過係勾地制度咧，嗱、啊，勾地制度係咩咧？就係、是、發展商
OK， 見到一幅地，政府唔會主動拎啲地出嚟俾人投標。佢見到一幅地唔錯，於是乎咧就出個價，即係暗標地同政府講。咁如果大家傾掂數咧，補好地價點樣咧，咁啊勾咗出嚟啦，係咁樣的情況。但係當其時咧，因為嗰陣時我哋譬如曾權上台，佢即係凍結咗公屋區屙又勾地啊，冇新公園啊。最重要就係2006年推出呢個投資移民啊，600萬買樓又得，買基金債券即係 whatever。咁於是乎樓市好快復甦啦。其實當年投勾地制度都唔係勾到幾多成功例子嘅，因為點解咧？喂，我勾你太平嘅，你一樣唔制嘅啫嘛。即係個政府，你要去到某一個價位，我發展商又未必制，咁就唔關事。咁今次點解我讚阿林漢豪咧？都話佢始終咧，即係做發展局局長啊，雖然佢都好撚柒嘅啦，我認為佢都叫做有少少智慧。佢話暫時都唔會考慮住。佢話咧，因為咧如果佢出價又唔係咁高，政府咧又掛住自己嘅口袋，一定要收翻咁多喎、啊，咁好可能咧一樣係勾唔到嘅，咁咪到時咪仲難睇，對於個市場信息咪仲差嗱，咁你就知啦。屌你咁，跟住又講話咩美國減息嗱，美國似乎真係會減息啊。So what？ 各位網友。我要在這裡希望起碼我跟我的網友分享，但這個是你自己的投資決定，不要賴我。就算美國真的減息，地產佬一定是這樣說，哇屌你了，沒位你知道了，加息減息是一個周期來的嘛，黃蟹喂加息完現在開始減息，今次減屌你 0.25 跟著減預計今年可能會減成兩厘，哇計計條數，哇你供二十年了，賺了成180,000啊，哇如果減到屌你兩咩 P 減二啊？點知都哇成800,000啊！喂，好快樓價會上翻去啊！我驚你買唔到咋嗱。老實講，千金難買心頭好。呢、這個單位咧，我唔夠膽話佢最平。喂，但係喂，坐北就向南。喂，屌你喂，仲有遠遠話遠眺呢、這、一個，屌你老尾呢一個鯉魚門海岸。不特止喂，黑夜晚黑海黑麻麻，梗係唔撚好睇啦。哇，跟住睇下話，屌一個維港景色，話萬家燈火。喂，簡直係成功象徵啦！千金難買心頭好。喂，這個業主真係唔想買噶，不過冇辦法啦。佢投資個鋪頭又作故事啦。而家真係屌你老母閪咩啦？嗱，不如咁樣啦，嗱。你開張票俾我，我同你試下。嗱，佢3,000,000真係未必肯賣嘅，但係我真係同你試，好冇？你寫定張票俾我，我真係同你試。喂，屌你老母！大家各位減息可能真係會，但我真係唔覺得減息會幫到個樓市幾多咯。係嘛？所以咧，你見到好似頭先啲口若懸河嘅 sales 咧，繼續要定，一定有嘅，因為樓市都係個周期嚟嘅。你要話俾我，我喺香港去揾到食，安居樂業，我就自然貴貴我都俾你。是不是喂，我的小孩在那裡住得開心，說出入自由，資金又自由，我打開電視有很多選擇的，屌打開電視不是個個在講廢話的，不用我去看你以前的電視劇，如果你即是負金追息的，喂老實說啦，有時看電視 我認為啊 TVB 啊買 TV Super 所以我沒有看了已經，不用歸你裝以前那些啊，屌你什麼電視劇啊下撚曬架，因為以前的電視劇呢是很開放啊，是吧，屌有啲電影都對白啊！屌你好撚令人而家聽翻轉頭啊！屌喂，我覺得真係屌你喂，唔係幾好喎、啊，係嘛？屌你老母，我點投資落嚟啊？細路仔讀書唔得 ，forecast 展望話啲醫療喂越嚟越垃圾喎、啊，又開間幾多大學揾啲屌你咩大陸嘅醫護啊落嚟喎，又話要咩？屌你老母，大家唔係交換器官啊，又咪通過呢個咩器官互相乜乜協協約喎、啊？喂，你租啲樓價又跌，係嘛？哇！跟住屌三日唔係兩個，屌我掛個，屌你尾，喂你説事實，是風不是風有喎，隨時違反呢個郊野公園乜撚嘢展示標條例，喂出街講句説話都唔好，我翻大陸好撚地地做乜都得，我點解要喺度買樓咧？好啦，今日我有網友上嚟，呢、這個網友咧喺全香港其中一間最大嘅零售製造商啊吳海度做嘅，好，連佢哋咧生意都佢話哇大跌，喂！屌你賣下薯仔，屌你薯片、卡洛斯、啊、卡洛斯都會跌，咁梗係跌㗎。嗯，因為你真係少咗幾十萬人，咁你唔好分析話乜嘢卡拉 OK 啦。屌你咪少咗幾十萬人，佢平時星期六屌你老母閪，喂一代二代攞個攬，我哋都係啦。佢牛肉乾又好，屌你咩乜夜晚睇波口痕啊，豆腐花又好，咪買咯，咪冇兩到咪跌咯。嗯，係嘛？佢話佢啲 friend 啊，佢啲同事啊，同佢講啊，個個禮拜翻大陸啦。嗱，佢哋真正講。屌你老母！我就唔撚俾呢個政府賺我哋錢，等佢冚家產。咁當然啦，
呢、這個政府冚家產，你都自己冚家產。呢、這個真正嘅攬炒，屌你真係唔諗得㗎。我嗱真係大家證明我唔係正，我唔係講反話。我流講見講，因為點解咧？最後出發嘅都係好似大公民會咁樣啊！屌喂，普羅嘅大眾市民啊！咁但係而家真係有個咁嘅心態喎？點解你政府咁蝦人憎？你個政府唔好做咁蝦人憎啊！啲人啲心態會慢慢轉㗎啦。屌你有咩搞撚埋咩蔡若蓮掌鳩佢啦，超哥！好啦，另外啊，講埋呢度我要追時間。你話呢個係咪啊？屌你老母閪豆腐渣 is coming to town 嗱，正咁呢啲情形係實會有嘅，咁亦都改善咗，改善咗。但係即使改善咗，我都要問啊，冚家產有冇搞撚錯？九龍城有區議員收到超過200個住户投訴，話東華三院轄下嘅啟德嘅過渡性房屋啟德東御嗱。過渡性房屋，我諗即係嗰啲等上樓嘅人中間嗰段時間，只要佢合規格 ，OK， 咁啊唔好話政府要做啦，政府有做，係嘛？即係嗰個屌，甚至乎整埋啲學，整埋啲天税或者整埋啲即係屋俾啲後生仔啦，佔35歲中轉屋，又有係中轉屋啦，又有啲另外佢呢個都係嘅，但係呢個係東華三院嘅啊。好啦，咁啊租金由3800至5900，有519個單位。咁如果喺啟德嗰、那個即係大家知道啟德啦嚇、啊，即係九龍城啊、東九龍嗰個位置市區，佢有得幾百尺咧？嗱、啊，呢、這個係平嘅。話500多户已經有200投訴。係啦，咁有啲係一樣有事不投訴嘅喎，係、嘛？可以好啦。即係雖然漏水，我哋睇下咩事先啊。嗱、啊，啲住户話：屌你個劏房都冇咁差。嗱、啊，首先咧，我今陣唔記得 download 相，佢只不過係幾層高嘅啫。幾層高嘅啫，第一，今年三月入伙，東華三院嗱呢、這個好啲，即係東華三院始終咧，佢都會講啊，嚇就唔會借三月入伙，四月底就收到住户反映水管滲漏，浴室牆室滲水，好啦，有40户水管滲水，另外60户就牆身有明顯滲水，部分住户咧就兩樣都有，合共咧就100户受到影響。OK， 咁東華三院就話咧，顧問嘅意見咧，主因係啟德嘅公眾供水系統水壓較大，令到部分水管嘅接駁位置滲漏。好啦，嗱我講翻先，而家咧佢哋係搞掂咗，就再冇接受投訴啦。咁呢個我俾個手指你啦，但我想睇啦，真係搞掂咗。屌你老母！第一樣嘢，水管你幾層樓，因為個水壓比較大。有浮動，因為未入曬火啊，有啲入咗火，有啲未入火。我真係覺得好撚奇怪。水壓咧嘅嘢咧，其實咧你下架下條水，即係我哋理解咧，你另外個大掣啊，另細啲咁啊，水壓冇咁大咯，水冇咁勁咯。你點解會有水喉滲漏啊？係你安裝做工嘅時候根本就係豆腐渣，根本就嚟撚稀。屌樓唔實啊，有漏罅位啊，撬唔到嗰個防水膠啊之類咁嘅嘢。好啦，另外除咗呢度咧，咦？點解有啲門框接門都漏水喎？咁呢啲係點解咧？啊，咁話東華三院就話啊，呢啲係極少户受到影響。咁但係而家已經跟進緊啦。嗱、我睇翻佢嗰啲咧，係全部後咧，我唔知有冇睇錯，喺外牆嘅。咁點解呢啲門框或者？趟門、廚房同廁所嘅會漏水咧？喂，你唔係窗口喎、啊，啲喉啊全部係明喉嚟嘅喎。你除咗俾話俾我即係我除咗懷疑喺，即係因為啲屋矮啊，可能係咪你做工有啲罅縫啊，跟住嗰條罅咧，就啲水係咁滲落嚟咧？係嘛？不過嗱，東華三院咧有一樣嘢。就真係比我哋政府叻得太多，所以話我政府俾人屌係天公地道㗎。東華三院話，因為佢哋喺簽約嘅時候咧，佢哋揾承建商簽約嘅時候咧，承建商係簽咗有1年嘅保固期嘅，喺保固期嘅相關維修全部由承建商負責，所以咧呢啲所有嘅維修就唔涉及有任何額外費用，佢唔使俾個錢。喂，呢個係咪好正常啊？最正常的合約嚟嘅喎，我又唔撚明點解你諗點解嗰陣時我哋咧嗰啲咩延期啊漏水啊又再簽立法會嘅喎、
一九年之前都係咁嘅喎。喂，屌你老尾！喂，就算你再豆腐渣，因為我知啦，可能我話唔好聽，六廿三秒要平啊嘛，入標平啊嘛，話點樣？究竟係佢揾咩人搞的？係啦，唔係揾咩人搞？中資建築啊，九成九，九成九成九嘅呢個唔使講，但係起碼有一年保守期，而唔收額外費用，但係一年後又點咧？所以咧，嗱，各位網友或者各位有喺入邊住嗰啲住户啊，有咩事你唔好諗住咧，只少少算緊數啦。老閪屌你咯，冇即刻 report 住東華三院，日日煩鳩佢。喂，快諗啲，等東華三院去煩鳩嗰啲撚樣。喂，但起好時佢冇驗樓嘅咩？屌你點諗知啊？起好時佢驗樓，你點都開水喉嚟扭下噶嘛？咁有排咯咩？屌你咁立撚殺嚟嘅，屌你兩咩？即係 ICAC 都話咯，喂，又係 ICAC 案嚟㗎呢啲，立撚殺嚟㗎。好，休息。